各位中文基督教會慈小學嘅家長，你哋好啊！我哋係香港基督教服務處嘅社工，我係李 Sir，我係司長。係啦，咁我哋咧喺呢一個嘅錄影裏邊咧，其實就會同大家解釋一下咧，關於復活節假期自主學習計劃嘅一啲嘅細節，同埋咧執行嘅方法㗎。咁唔知咧，各位家長對於呢一個圖嘅人，邊個有冇頭緒咧？再睇下，再俾多啲大家睇下。冇錯啦，佢就係愛因斯坦。咁點解要俾大家睇下咧？呢個愛因斯坦嘅樣咧，就係因為咧，佢裏面咧曾經有講過，就係話，如果我哋當每一個人都係天才嘅時候，而我哋用爬樹嘅能力去評斷一條魚咧，咁其實條魚咧永遠都會覺得自己係好蠢。咁點解要講呢句説話咧？就係正正因為咧，我哋而家咧發現喺學習嘅環境入邊，我哋好多時候都好慣常地用咗中英數常等等嘅呢啲能力去測試佢哋。我哋唔係話呢啲能力咧係唔重要，但係如果我哋淨係識得用單獨呢啲嘅能力去評論小朋友咧，其實可能對佢哋嚟講都未必係一個公平嘅評斷嚟嘅喎。咁所以咧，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有呢個嘅自主學習計劃啦。咁我哋咧喺呢一個影片入邊咧，其實會好簡單同大家講一講，其實個功課情況啦，我哋其實自主學習計劃咧推行嘅成效情況，同埋咧有司 Sir 一陣間會幫大家解釋下咧，其實具體執行嘅內容同我哋背後呢啲諗法嘅，同埋最後梗係最重要咧，要話翻俾大家聽家長角色同埋注意事項啦。咁喺呢個功課嘅情況咧，反思入邊。我哋過往咧已經係做咗好多嘅一啲嘅調查啦，就發現咧，其實有70%學生對於做功課感到負面。而呢一個咧已經係講緊幾年前嘅時候嘅一啲嘅調查。我相信各位家長咧喺而家咧，我諗就算唔使做調查，大家都會知道各位仔女咧對於做功課其實都一定係會覺得好負面啦，好辛苦，好有壓力。咁啊，不妨喺呢個時候咧，我哋睇一睇短片喎。上一集我哋睇過一個關於功課同學業成績嘅綜合分析研究，我哋要全面咁睇到功課嘅功能同效用。除咗定量研究之外，我哋仲需要參考埋定量研究，即係透過聆聽唔同人嘅感受同埋經歷，了解問題嘅深層。美國財今次就訪問超過1300位家長、學校同埋教育工作者，以認真研究嘅方法，從課堂中檢視功課呢個課題，結果反映大人對功課嘅一致。首先，過量功課會對小朋友構成情緒壓力，起於喺你嘅小學生喺做功課，經過遊戲時間，有連同佢一齊玩做運動、面相處，有休息嘅時間都會。工作多到佢連性格都唔同㗎，佢成日都喊，做咩都冇嚟心機。有陣時見到啲朋友可以出去玩，而自己未做晒啲功課唔可以去，佢會開始啱自己塊面。其實佢班裏邊另外一個女仔成日都會扯自己啲頭髮添㗎。事實上，2014年 Stephen Graduate School of Education 嘅一項研究指出，過量嘅功課唔單止為學生帶嚟壓力，仲會令佢哋出現壓力而引起佢哋其他問題，例如溝通、培養、睡眠不足嘅問題。小朋友就會點樣應對？成年人或者可以因為工作冇氣到嘅時候，我哋通常會點樣做？啲 shopping 買嘢瘋狂購物劈酒，定係乾脆唔理，喺梳化度玩下手機就算數？大多數嘅人面對壓力，都會選擇最容易慳力嘅減壓方法。小朋友唔係咁樣，你會選擇睇電視、打機、上網或者食垃圾食物。佢張台擺滿零食，一路做功課一路食。我覺得佢係用零食去治療自己，幫自己減壓啊！有陣時做功課做到好猛，佢咪停落嚟睇下電視、打下機咯。上述啲減壓嘅方法，偏偏就係最影響小朋友學習嘅專注力，而且仲會損害佢哋腦部同埋視力嘅發展。過量嘅功課受害嘅除咗小朋友之外，其實家長嘅日子都唔好嘅。家長並唔天生就已經咁怪獸，佢哋其實都想輕輕鬆鬆咁做嗰啲親子活動。小朋友都係煮飯仔，實情況令佢哋自我咁將功課負擔一切，
放佢之後都要將小朋友做晒啲功課，先至可以去揾。有調查指出，有一半嘅家長曾經因為做功課同仔女嗌提交，三成嘅家長認為功課係佢哋仔女嘅主要壓力來源。我成日啲學子衰人，電話做功課，太攰嗰陣，我哋諗辦法整醒佢，為咗佢啲功課，我成日都覺得好叻，仲成日對佢發脾氣㗎。呢日放學見到個仔，我就淨係識問：今日有幾多功課啊？幾時要交啊？有冇默書作業？甚至會影響夫妻關係。有啲媽媽會嫌老豆錢做太多，認為做功課應該係小朋友自己嘅責任。但係媽媽認為我哋不錄進去嘅話，佢只會越做越嘢，搞到連覺都冇得瞓，最終學鬧手長。而有啲媽媽就咁樣做功課應該日先所以我哋嘅小朋友唔可以太多相關嘅小食時出現喺呢啲個案當中，通常寬鬆我一個最後會索性選擇處理，即係比較緊張改革能力承擔，彼此心裏面對對方嘅埋怨、人積怨累，慢慢令到兩夫妻之間出現問題。同美國相比，香港教育嘅高壓情況可以話有過之而無不及。經過一項國際性研究，香港學生嘅功課量喺全球46個國家同地區當中都係第二。而我哋嘅教育制度咁樣去追逐啲小朋友，到底我哋有啲咩收穫咧？就係令小朋友討厭學習啦。喺同一項調查發現，香港學生無論係學習動機、自信度、學習興趣同埋投入度都表現偏低，全球排名尾3。兒童心理治療師 Donald Sussman 認為，對於幼兒同埋小學生嚟講，功課唔單止對學習毫無益處，仲會損害佢哋嘅自信心、交際能力、學習態度同埋整體嘅生活質素。我哋好難想像要求一個5歲嘅小朋友每日要做20分鐘嘅功課，佢哋嚟講係一啲嚴厲嘅事情。佢哋應該做嘅係出去玩，點樣運動，先至係佢哋最重要上集佢哋最證據顯示做功課可以提高幼稚園同小學生嘅學業成績。咁就我哋喺呢度提出教育專家嘅聲音，俾我哋知道只會損害小朋友嘅身心健康、其他健康嘅，甚至令佢哋討厭學習。我哋係咪要重新思考功課嘅意義咧？想知道更多咗。好啦，咁啊喺我哋啱啱咧睇完呢條片裏邊咧，其實都講咗好多咧關於功課嘅意義同埋究竟功課咧對呢個家庭咧同埋個人嚟講咧有啲咩嘅影響。咁個人唔係淨係講緊小朋友教，都講緊家長們教。咁所以咧喺我哋咧香港，我哋好慣常做功課去訓練一個同學仔嘅能力咧，其實往往咧好容易咧墮入咗咧一個迷思嘅就係我唔係俾多啲佢做就等於好咧，咁結果咧就越俾就越多，咁就慢慢填塞咗好多，令到個細路仔冇乜空間，好難去選擇啦。咁慢慢咧佢就好似呢條繩咁，個學習動力咧越嚟越少，就嚟斷咁，到最後可能最唔想發生嘅就係佢對學習已經冇晒興趣。咁所以我哋喺度諗究竟我哋社工喺度一路接觸小朋友嘅時候，我都喺度諗，究竟我哋點樣令到我哋小朋友成為我哋21世紀嘅人才咧？究竟未來嘅人才條需要啲咩咧？都想問大家一樣嘢，我哋可以諗下喎。而家細蚊仔咧同我哋大人咧查英文解釋方法係咪一樣？佢哋似乎而家已經變 AI，我哋當年用緊字典。咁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咧都好認識到就係我哋係需要喺幾個方面咧去改變嘅。第一就係其實智力嘅發展唔係淨係單方面，我哋多元化可以做唔同嘅嘢咧，都係切多嘅智力發展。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哋咧應該用一種即係支持個進步同埋達成成就嘅方式去評估啦。咁我哋好多時候考試測驗當然冇錯係一個咧評估細路仔嘅方法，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細蚊仔可能有時表現得唔係好理想嘅時候咧，好容易就會從佢嘅做結果嗰啲東西咧，去到做一啲評估嘅。咁所以咧喺呢啲位係咪能夠一個真係令到細蚊仔咧有一個繼續學習動機咧？咁第三就係我哋咧都需要去改變一下學校嘅情表去適應呢啲同學仔嘅學習節奏啦。同埋第四就係最重要要授權翻俾佢哋自己揀佢哋嘅個人興趣同埋長處。咁所以好似幅圖啊嘛，啲細蚊仔咧日日翻學咧，嗰個心理狀態就咁講得咁得嘅。咁所以我哋好想咧去釋放一個長大空間俾翻細路仔，去回應翻佢哋嘅興趣特性啦，建立翻目標，發展長處，同埋咧好好嘅就係咧，即係幾時咧就俾我哋咧，即係同學仔咧一齊經歷咗更多次嘅自主學習計劃。咁咧其實過往咧都係有呢個成效啦，我係點咧？
咁就我哋唔反對功課嘅，咁咯，即係想去唔理係咪真係有助提升佢哋嘅學習動力咧？咁咧我哋好着重一樣嘢就係佢哋嘅假期，借一個假期去學習，跟自己去計劃自己嘅 plan，學做自己人生主人，呢個先係咧佢哋長遠嘅人生之道啦。咁所以我哋嘅特色就係透過佢哋規劃咧，去令到佢哋自己揾翻佢自己嘅步伐啦、興趣啦、學習時間嘅管理啦、培養佢哋內在啊，即係佢哋自己真係好想去做嘅嗰樣嘢嘅學習動力啦。處理一下學生學習差異啦，因為當大家淨係做緊自己中意做嘅嘢嘅時候咧，唔一定要用教學嘅。咁呢個時候咧，會令到同學仔咧嗰個正面嘅學習仲都會翻嚟。咁所以咧嗰句啦，我哋咧希望授權同學仔咧有一啲嘅個人興趣同長處去發展到嘅，同埋我哋好想咧令到佢感受到自己嘅進步同埋成就。咁點樣做到咧？陣間咧阿思 Sir 咧就會喺我哋咧去執行嗰個嘅手冊嘅時候咧，會講解多啲。其實我哋每個調查咧都有嘅意義喺裏面嘅。其實由2016年開始咯，2017、2018咧，2020除咗疫情嗰幾年咧，我哋都 keep 住咧有做到咧呢個自主學習計劃嘅。咁所以咧，即係好多謝堅持，即係都俾我哋咧，即係一路以嚟咧啲同學仔去繼續進行呢個計劃咧，去即係俾我哋同學仔咧，又真係一齊發展佢哋嘅長處。咁喺裏邊，我哋係有理論基礎嘅。咁我哋最主要啦，都係教小朋友咧，要喺呢個嘅學生工作坊裏面學習咩叫做目標、動力、方法啦，就好似車咁樣樣。目的地就係目標，動力就係入油，方法咧就係咧揾究竟邊一條路。其實咧，我哋同學仔咧，即係要令到佢哋覺得自己嘅未來咧係有希望啦，我哋叫希望感啦嘅時候咧，其實佢哋目標同埋方法咧都要好具體、好細緻，所以你要留意到咧，陣間我哋去講咧。嗰個嘅手冊咧，你定立嘅時候咧，個目標定嘅時候，我哋會執得好仔細。咁而家我哋咧，其實就唔係話啲細路仔自己真係任規劃嘅，咁個個走出嚟打機咧都唔得掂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咧都建議咗咧有呢4項嘅活動。咁陣間咧，思 Sir 亦都會解釋點解係呢4項活動嘅。咁分別有呢個嘅生活技能類啦、運動類啦、知識類啦同埋技能類。咁我哋過往咧，亦都做好多嘅家長工作坊啊、老師工作坊啊、學生工作坊啊，去令到個計劃咧能夠可以仔細咁樣執行出嚟。咁呢個啲少少嘅過往嘅一啲嘅例子啦，俾一兩個俾大家睇下。咁就係咧，其實過往有啲同學仔咧自發㗎，佢哋自己寫話，每一日都做一啲家務。因為同學仔咧，佢哋咧都可能咧冇乜點樣主動咧，或者係機會去做，因為好多時候都係做功課啊，或者阿媽咪安排咗啲活動啊。但係原來咧，對於佢嚟講，有得揀，咁原來做家務，呢個好神奇。同埋咧，你見到佢真係寫得好仔細啊，每日做幾多啊，做啲乜嘢嘢啊，有啲咩可以獎勵自己啊，去令到自己咧更加有動力啊等等嘅。咁有啲人會覺得係畫畫啦，有冇空間可以做中意嘅嘢咯？有啲即係話想學成咁咧，都真係成功嘅。咁仲有好多諸如此類啦，又設計角色啊、羽毛球等等等等。咁除咗有啲人中意啊，有啲人自己積養分啦，有啲嘅具有嘅製作，有啲人整手工啦。有個整散自己啦，你會發現原來同學仔一有空間嘅時候咧，你唔使擔心嘅，佢做啲冇意義嘅嘢，反而你俾翻空間佢，唔使嘅喺長假期咧都要擠塞咗好多嘅補充啊、補習嘅時候咧，佢哋做呢啲嘢咧都可以係好有益身心嘅喎。咁我哋呢個過往成功例子啊，啲同學仔做得好有誠意嘅。咁我哋咧當然揾咗咧浸大當然同我哋做咗個研究啦，咁就發現咧，其實咧原來咁樣做咧，俾翻空間佢哋咧，反而佢哋嘅自評嘅學術能力係有升幅嘅，即係佢哋自己做得好。因為我哋成日都問細蚊仔佢哋做我都答唔係好到嘅，但係咧原來咁樣咧係反而令到佢哋會有信心去答自己做得到。同埋咧，佢哋咧會願意出咁多時間，可以去參與下啲休閒時間啦。尤其是我哋而家呢個世代，如果講心理健康呢樣嘢嘅時候，精神健康呢樣嘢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計劃咧，正正就係呼應緊呢一個位。係啦，呢啲就係我哋過往一啲展報啦，正如我哋咧就話即係行之有效嘅。係啦，咁呢啲數據就唔多講啦，但係最重要呢個一定要講嘅就係咧，我哋過往咧去做翻啲事後訪問。咁見到啲同學仔佢哋回應咧，就話從來未試過做到呢啲嘢㗎，我覺得我自己大個仔咗。咁呢
啲家長亦都話啊，我見到咧仔仔咧積極咗好多，好開心。佢平時咧好少見佢可以做得到咁樣樣。同埋咧，你會見到咧，即係同學仔咧，佢哋嘅自信心咧係多咗。其實你會見到，無論係即係問卷上面又好，訪問上面好咧，都會見到細蚊仔咧係好珍惜呢一次嘅機會，家長都好體會到細蚊仔嘅改變。咁所以綠大好處啦，最緊要係細蚊仔有選擇、學習生活化、有控制感同埋一個能力啦。學生之間冇乜比較嘅，同埋咧，我哋喺個課堂裏面咧，啱先上都講，我哋其實係會容許佢哋錯，係跟住嘗試，同埋好着重嘅實踐嘅過程，即係佢點樣實踐佢哋嘅時間表咧，實踐佢哋嘅計劃咧，呢個先係我哋重點。好，咁具體話交俾先生先。好，咁接住落嚟咧，我就要即係講多少少我哋嘅即係接觸嘅。有時會考試咁，即係當時佢哋聽下分得多，從小至聽就完全咁樣。係啦，即係自己喺自己嘅做呢個運動嘅。好，咁呢一個係自主嘅啦。係咁，咁呢個收嘅咁文字嘅手冊。字有少少咁樣。咁首先咧，我哋即係都會有評核第一個目標先啦，集中啲目標嗰度。咁佢哋稱之為一個目標。咁目標之後咧，我哋都想同學仔除咗去目標之餘咧，其實佢哋都要即係當然對佢邏輯啦，都要即係諗一諗我哋點樣去實行佢嘅目標。呢個目標有啲咩嘢我哋需要去做決定啦，譬如有啲咁嘅咁去做，我哋有啲咁嘅同埋做咗之後會點上至到呢個就例如需要邊個文文咧？當然就係小兒科嘅日語書啦。而家我哋善用科技嘅電腦啦，例如喺 YouTube 我哋可以即係揾到啲相關嘅資源啦。可以係安靜嘅環境，例如喺圖書館、屋企嗰度我哋點樣做咧？每年30分鐘，我哋可以寫一本簿，讓自己收翻啲嘅。我哋目標咧，自己有機會要有啲咩困難咧？例如雖然佢圖書館，但係有機會圖書館都唔係好多嘅時間嘅，佢有關門嘅時間啦。係我哋都較早唔夠做自己，做得好都可以調整嘅食書高等等嘅，係啦。我哋要有呢一個咧，有啲目前咧，我哋係重新咁呢個咧，我哋都想分佢都要即係我哋自己下到啲重新去做。同埋，當然呢個我哋咁拉可能嘅需要產業嘅，但我相信唔會影響實際嘅做經營，需要一啲長啲嘅時間。咁呢個資產類型，做啲嘢經驗，做一個住呢四個我哋仔去。我哋時間通常即係同學仔佢哋嘅發展生理同埋社交方面啦。咁而呢幾個範疇咧，都係針對翻學仔展嘅。跟住落嚟，呢 smart 嘅目標，其實啊 smart 咁樣咧，時有先具體。我哋都會即係教佢學仔，都會嚟睇啲嘢，譬如佢話我想學水，我哋就會即係講嗰啲水個色咧，例如自由色、蛙色等等嘅，跟住處理係咧，會係描述佢頭先講嘅話，可能係水，咁我哋可以當佢講名詞咧，名詞用到3年嘅時候，佢唔會咁樣參考就係 A 啦，我哋究竟係咪可以做得到呢個嘅？例如水嘅，如果根本佢唔用詞嘅，
跟住佢有冇個類似嘅，咁佢哋就做呢一個資源相關嘅資源去配合咧，定係可能譬如想要游水嘅，但係佢哋覺得佢哋需要不只係做咁標嘅實習相關嘅方面咧都仲講緊，可能係游水，譬如話佢連泳水都冇人未得，我哋點游到咧？即係啲同學仔都話，我想籃球嚟到屋企籃球，或者屋企公司附近會有籃球場。咁呢個咧就涉及到資源嗰一個部分。OK，好，唔該晒啦，唔該。好，咁然後咧，我哋都會我哋時間俾自己都，即係咧，我哋就要俾我哋咧，全咧俾自己自翻下我哋嘅標準時間咧咁樣，咁喺短期嘅目標同長期嘅目標短時間同長時間去做嘅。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有就咧跟呢個標準嘅實踐，但係佢哋嘅時間表上邊喎。咁例如好似呢之餘咧，都要開個限呢個時間啦。例如呢度咧就早上啦同下晝咁樣嘅。咁我哋希望可以將呢個標咧拆得仔細啲，等佢哋容易啲去成個可以持續咁去作一個自主嘅。呢度類似咧，你唔再講。而家點解會有啲數字或者啲文字咁咧？呢個即係先教啲之餘咧，我哋都會即係有其他分別嘅時間咧，我哋都會考慮試用嗰幾個表，因為我哋覺得4個表嘅字嘅取得比較重要，都唔想佢執中咗呢個部分嘅字，所以都會咁都會大家再望多次，其實咧係有啲咩嘢啦，例如係有一啲嘅獨處自學嘅東西、生活技能、家人嘅共處同埋玩樂。咁正就好似師姐上次咁講啦，其實我哋除咗咧叫佢做大目標咧，我哋唔想其他時間咧就好啦，咁我就放世界去玩下咁樣去曬打機。其實唔係，我好想鼓勵咧，佢哋喺個假期裏面善用時間啊嘛。我哋一開始講，咁喺裏面我哋就會鼓勵佢做多啲唔同多元化嘅活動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我哋俾佢哋咁樣寫就係咁解啦。同埋佢清晰嘅時間表咧，其實有助同學仔咧去實踐嘅。因為平時可能同學仔講咗你咁做啦，但係其實講得唔夠實淨咧，同學仔好容易就甩咗。咁咧對同學仔咧執行嘅時候咧係有困難，同埋一定比較好嘅。唔該晒，唔該。咁呢度都係一啲相關嘅例子啦。OK。咁接住落嚟咧，呢個部分咧，我哋都會講下呢個職業圓圈點解咁重要喎。咁呢個部分咧，我哋想即係就住呢個職業圓圈啦，咁啊俾同學仔咧，即係展示翻佢哋前輩嘅自身目標啦。咁希望咧，如果前輩嘅家長好啦，咁佢哋咧就可以有信心繼續咁樣做。咁如果原先發生唔到，今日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到佢哋前面嘅目標啦，從而咧佢哋可以作出第四呢個目標咁樣進步。因為高年級嘅版本，你話高年級嘅如此嚟講，咁跟住落嚟呢個位咧，咁都所以你都有如果要自己咧係之前去做嘅咁樣，都係相似啦。再我哋之前都諗一諗翻，今日自己究竟完成目標呢個位咧，如果冇即係代表佢哋都有信心，或者咧去實踐呢一個目標嘅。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點解要自己去發落嘅時間表。咁其他人就都有講過啦，咁我哋都想呢個時間咧，就自己去信心去持續去做。咁所以咧，我哋都要俾佢哋自己去多個時間表嘅。係啦，接住落嚟喺後面少少啦，就係一個自我檢視嘅環節。咁我哋咧後面呢個位啦，都想同學手去即係留意翻自己咧對呢個自主學習呢一個內容咧，檢視翻自己做成點啦，有冇做到唔做唔到，如果做呢啲步驟，咁我哋邊點可以喺呢個檢視日常生活。
將個目標查得仔細啲，咁從而係實踐呢樣嘢嘅。而做得唔好都唔緊要嘅，咁我都可以揾得翻自己邊個位棘住咗嘅，跟住做出一啲改善。咁接住落嚟咧，最後跟住你哋參與咧係非常之緊要嘅喎，因為咧你哋如果係咧係可以令到同學有信心去成呢啲之後嘅實除知啦，睇到之餘咧，同埋呢一個人就處理緊嘅嘢，咁咧呢個會令到付出嘅。好，咁接住落嚟，我哋之後翻落去仔去包括嘅作品。咁老師咧都會用呢一個咧同同個仔去檢視翻學習成果。咁我哋咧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咧，譬如翻去啦，可能有10幾20個唔同嘅作品，就有唔同嘅作品，之間都可以互相欣賞大家嘅學習成果。係好，咁呢個就係交俾溫上。好，咁咧唔該晒司Sir同我哋講晒我哋嘅手冊裏面執行同埋每一步嘅意義啦。希望家長你哋咧都可以咧喺幫助同學仔咧喺嗰個過程入面，喺個假期入邊咧，真係同佢哋仔細逐步咧同佢哋係慢慢做。咁我哋咧好希望咧討論計劃令到每一個同學仔咧喺學校裏邊咧都真係有自信咁樣樣學習嘅。咁但係啦，喺度唔注意咧，除咗我哋知道管理點做之外咧，其實我哋角色咧好多一啲嘅微細嘅位，我都要留意喎。咁啊，我哋咧可能咧好耐都冇試過同啲細蚊仔一齊玩啊。咁我哋咧都好想你哋咧一齊咧喺呢個假期裏邊，除咗佢哋做大目標，亦都唔好講咗大目標啦，係另一份功課。係啦，咁咧我好想你哋咧都藉住呢一個有空間嘅機會咧，多啲同細路仔去玩下，陪下佢，聽下佢講。平時冇乜空間去講噶啦，而家難得有，咁聽多啲啦，促進下大家嘅關係啦。咁同埋咧，其實玩咧對佢哋嚟講真係好重要噶。其實咧，對於佢哋嘅創造性啦、想像力啊、自信心等等咧，其實咧都真係全部都有促進嘅一啲嘅能力嘅。同埋咧喺裏邊咧，其實係訓練緊佢哋自己嘅探索。咁我哋想同學仔讀書去學習，都係想佢哋咧有多啲嘅能力，有多啲嘅意願同埋動力咧，去揾出呢個世界上佢哋覺得有興趣嘅東西啫。咁所以喺裏邊咧，其實家長咧都可以鼓勵同學仔咧去幫手分擔下家庭責任啦。例如係即係同啲仔仔女女一齊買餸啊，一齊洗下菜啊，煮下嘢啊，或者一齊做下家務啊，執下屋啊等等。咁啊，校要補習啦，咁我仲有冇安排補習班或者作業啊，或者補充文？嗱，我哋咧會覺得咁嘅。如果真係好有需要，嚟家長可以自行判斷啦。但係我哋都極力呼籲，難得有一個咁嘅空間，不如每期有呢個時間，而復節假後又係特別有啲乜嘢嘅課程要推廣嘅時候，又倒不如花多啲時間同佢做多啲接觸學習，話唔定你會發覺到細蚊仔另一面咧。啊！你可能會擔心，細蚊仔做得慢啊，方法錯啊，做唔好做唔完。千祈唔好當咗係另一份功課咁樣去理解。今次咧，其實係我哋好着重個過程裏面建立嘅。咁所以記得兩個人忍手同埋忍口。你見佢做得慢、做得錯、做唔好、做唔完，唔好話佢，反而調翻轉提下佢，有啲問下佢有啲咩困難，幫下佢拎走啲困難啦。但係唔好幫佢直接做好喎。同埋咧。我哋人都明白嘅，其實人生點會有100%時間，全部時間都係成功㗎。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失敗唔成功啦。其實唔緊要嘅，我哋今次佢失敗咗，我哋亦都唔會扣分，學校亦都唔會有咩追究。但係調翻轉就係，我哋點樣幫個小朋友消化接納呢一份失敗咧？反而係呢一個計劃嘅重中之重嚟喎。如果佢真係成日咧睇電視打機啊，好唔專心咧，或者冇照原定計劃做，或者同你講大話發脾氣，OK，但係可能又調翻轉，我好認真做，都做得唔好嘅，唔緊要，我哋唔好為佢主導，或者幫佢定啦，為佢改，或者我哋可以做多啲嘢係同佢分析下，其實有咩問題啊，可以點樣改善啦，一齊做啊，幫佢哋移除嗰啲困難啦，從而提升佢哋嘅信心啦。我頭先咁講。同埋咧，其實好多嘢都要按部就班、付諸實行嘅。最緊要係咩啊？提供選擇同埋有效選擇，咁樣先係真正我哋自主學習嘅精神嚟嘅。嗱，好似頭先司Sir講啦，呢一版係靠大家寫啊，大家希望咧真係用心寫翻呢版俾佢。我相信對細路仔嚟講咧，呢一版咧對佢嚟講係好重要、好重要嘅一啲嘅回應嚟。大家唔好嘥咗今次嘅機會啦。
俾多啲正面評價佢啦。咁我哋咧嘅講解就大致上係咁樣樣噶啦。大家如果有疑問咧，不妨可以重睇翻我哋呢條短片啦。如果有啲咩疑問，都可以歡迎你哋咧同學校老師或者咧真係可以記得佢喺事後咧反映翻俾我哋聽。咁我哋咧呢個短片嘅講解就到呢度啦，多謝各位。